大家好，我哋星聲相識呢，主力係會講一啲關於唱歌嘅嘢嘅。咁中年好聲音4，我哋當然會一路跟進住啦。咁不過我哋就係會用一個創新嘅形式，係以塔羅占卜嘅角度去同大家傾下呢個參賽者嘅。上次中四第一集呢，就係決戰新馬嘅，咁今次第二集呢，就係今次呢一季嘅新加賽區，就係決戰美加澳嘅。今集嘅評審有張佳添、周國峰、肥媽、海怡、谷亞薇嘅。今次第一個參賽者呢，就係莫煥基嘅，咁佢唱《霧之戀》，把聲有少少似譚詠麟啦，咁佢唱出嚟成首歌基本上都係好穩定嘅，所以好快呢，就基本上評審就已經陸陸續續就撳燈就已經撳咗5盞啦，咁只不過咁巧就去到尾聲呢，佢就有少少走咗音嘅，咁評審都話佢好好彩咯，同埋就只係有少少緊緊地咁樣啦，咁而我抽嘅塔羅嚟講呢，係抽到係皇帝啦，同埋權杖8嘅，咁相對地翻就切合翻佢嘅情況啦。其實佢都好穩定咁樣㗎。你睇翻皇帝嗰個咧，佢都係好正宗咁樣坐到好正咁樣㗎。咁其實我覺得佢都好有信心，好有熱情，係可以做到好可以好穩定咁樣行過去嘅。咁只不過咁巧啦，我平時我睇牌咧，我就唔用係逆牌嘅。咁不過咁巧權杖8跌出嚟咧，就係逆牌嘅。咁我就照講翻啦。原先如果譬如以佢咁樣穩定咧，基本上其實佢應該可能嗰個一路落去都會進步得幾好嘅。咁但係咁巧呢一次佢係跌咗個逆牌出嚟嘅。咁我嘗試我就會感覺就係會唔會因為睇翻譬如佢唱歌啦，或者呢一張牌嗰個情況可能佢係比較正經啲，可能係嚟緊，因為你比賽嘅時候，可能唔同嘅賽制啊，一路再行落去咧，可能有好多嘅挑戰啊。咁如果譬如佢可能咁正路嘅方式，可能譬如舉例只係唱慢歌，可能好路正咁樣嚟緊可能要面對一啲快歌或者唔同類型嘅挑戰嘅時候，會唔會佢可能即係俾嗰個舒適圈可能會框住咗呢？或者咁變咗呢一個可能佢要克服到呢一樣嘢呢？咁其實佢個進步空間可以好快好大咯。跟住嘅參賽者呢，就係朗尼嘅，咁佢唱呢，就係想說。咁先後有阿媽啦、張佳添啦同埋海怡撳咗，就有3燈嘅，所以就入咗待定區。咁基本上就都話佢咧個聲係厚嘅，音色好好。亦都係張佳添仲話佢係比較唱得好放，有實力嘅。咁只不過咧就阿海怡就話佢係可能個層次都唔夠嘅。咁如果落翻嚟我塔羅牌出嚟咧，就分別係出咗係聖杯6同埋聖杯7嘅。咁其實如果配合翻係評審所講嘅咧，或者我自己個人聽啦，我都覺得其實佢把聲係好聽嘅，但係就硬係好似你代入唔到嗰首歌裡面咁樣咯。咁變咗，如果譬如配合翻塔羅嗰個牌嚟講咧，兩張牌都係講感情。咁可能嚟緊佢嗰個感情嘅時候呢，如果以佢聲底咁好啊，各樣嘢有實力啊，夠放呢，如果佢將嗰首歌裡面嗰個歌詞演繹得更加透徹啦，個感情可以集中啲係出到嚟感動到聽歌嘅人呢，其實佢可以有進步咯，係啦，佢投入多少少首歌嗰度個感情輸出嗰方面啦，我會覺得如果睇返塔羅嗰度係啦。跟住落嚟嘅參賽者就係廖潔韻嘅，咁佢今日唱就係戀戀風塵，咁分別阿媽同埋張佳添呢都俾咗燈佢，咁所以2盞燈就入咗待定區嘅。咁普遍評審俾嘅評語呢就係佢夠氣啦，只可惜呢就係因為佢夠氣，反而唱呢首歌呢就好似唔係咁啱，出唔到嗰首歌嗰個感覺啊。即係應該可能係要溫柔少少咯。咁另外就話佢係可能有少少拖咗個拍子啦，比較平啲，就唔係夠層次咁樣嘅。咁而我塔羅咧就出咗係聖杯3同埋呢個錢幣10嘅。咁睇聖杯3嗰個畫面嚟講咧係好開心㗎。咁個過程嚟講，佢應該喺呢個比賽嚟講佢係會好開心。我覺得
嚟緊唔排除佢雖然兩燈啦，唔排除如果譬如佢入到去下一彎嘅話咧，咁嚟緊應該係嗰啲團體戰啊咁樣啦。咁唔知佢會唔會咁巧有機會係有一首歌係3個女士一齊合唱啦？咁應該嗰個出嚟嘅效果係幾好嘅，得到嗰個分數啊各樣嘢。咁只不過你話再長啲，佢行到遠唔遠咧？我睇翻嗰個前閉十，我就覺得反而一般般，係啦。有些少俾我嘅感覺就係好似可能佢 enjoy 咗個過程啦，係曾經有個比賽嗰個開心嘅之後咧，可能冇幾耐佢就可能都係會中斷到啦。跟住就可能要翻去現實世界去做翻佢嘅主婦嘅角色咁樣咯。跟住落嚟咧就係古祖兒嘅，咁佢就唱咗首《女人心》，咁分別咧谷婭溦啦、海兒啦、阿媽啦同埋周國峰都俾咗4盞燈嘅，唯獨是張佳添冇俾嘅。咁佢唔俾嘅原因咧就話佢係唱唔到女人心嗰個感覺，感動唔到啊。咁而其他評審嚟講咧就話佢比較緊張，真係好緊張，到唱完之後佢再喺度傾緊偈嘅時候都揸實咗支咪咁樣嘅。其實佢嘅聲線係好有特色啦，好厚，其實好吸引人嘅。只不過就可能佢有啲緊張啦，變咗佢可能有些少唱唔到嗰個感覺或者個層次出嚟咁樣咯。咁評審普遍嗰個評語就係咁啦。咁而我出咗呢一個塔羅嚟講咧，就會係分別係權杖嘅皇后同埋聖杯九嘅。咁如果套翻落去佢呢個情況咧，我會覺得其實佢本身以佢嘅歌聲啦，佢嗰個實力嚟講咧，其實佢應該係有爭咗啲自信嘅啫。只要佢係俾翻多少少自信自己咧，佢可以放啲咁樣去表現到佢嘅聲線嗰個魅力出嚟咧，其實佢嗰個效果會更加好嘅。同埋因為可能今次佢第一次上台啦，咁整體除咗佢自己嘅狀態緊張之餘啦，佢嗰個形象未執啦。咁普遍嚟講，如果譬如你話嚟緊入到去一路打落去咧，通常啲參賽者都會形象上會大執嘅。咁如果以佢咁嘅聲線，再加埋如果佢之後嘅形象睇下點樣變化，佢嘅自信翻嚟咧，佢一路嗰個會有個進步，一路上升個空間都 OK 嘅。跟住係魏文才啦，咁佢今次唱咧就係月亮代表我的心，阿媽啦、谷婭溦啦、海兒啦都俾咗燈佢嘅，咁總共有3燈，咁就入咗待定區。咁評審總括嚟講咧就話佢聲沙沙，都有啲滄桑味係 OK 嘅，只不過用喺呢一首歌度咧就似乎肉緊咗啲，大力咗啲啦。咁要選擇翻即係要溫柔少少咯。譬如下次揀歌嘅時候就要留意翻啦，即係要睇翻嗰首歌，如果係需要溫柔翻啲嘅，就要收翻啲力啦。咁另外就係佢唱歌嗰個味道就似乎比較偏係唱老歌啲味會比較啱啲嘅。咁我就幫佢抽咗塔羅牌咧，就係聖杯騎士同埋權杖國王嘅。咁如果套翻落佢呢一個情況嚟講咧，我會覺得聖杯騎士係一個比較後生少少嘅形象啦。咁如果你唱流行曲嘅時候，又唔可以用翻老歌嗰種咁樣嘅演繹方式咯，就所以要用翻一啲新翻少少嘅演繹方式去唱翻，就算舊歌都冇問題。可能用一啲係簡單直接啲咁樣去輸出個感情出嚟，就已經好足夠噶啦。因為佢本身亦都有一把好滄桑嘅聲音，其實佢把聲音係佢可以好講故事咁樣慢慢去敘述出嚟，可能都已經係令到人哋可以好感動咯。跟住咧就係鄭嘉星嘅，咁佢唱嘅咧就係他不愛我。喺介紹嗰度咧就有講，其實佢之前係曾經簽過唱片公司，不過後尾疫情啊，加埋佢當時已經27歲啊，好多嘅聲音就似乎佢都未必有市場，跟住就拖到就最後就都係冇出道啦，正式咁樣。咁而佢今次唱呢首歌真係明顯睇到佢嘅功力咯。佢好快就已經5個評審俾晒燈啦，直接晉級啦。咁而評審俾嘅評語就係話
把聲好靚，好 sexy，好靚嘅氣聲，好有深度，層次感亦都做得好好嘅。而佢係有技巧得嚟，係好真誠咁樣去唱出嚟咯。要柔嘅地方，要有力嘅地方，要有爆發力嘅地方，要用假音，要用高音，各方面佢都做得好好咯。咁我自己一聽佢一開聲嘅時候，我都覺得好似喺耳邊同我唱緊歌咁，好感動啊！嗰首歌。而我塔羅出咗兩張牌呢，就係力量同埋教皇，兩張都大牌。咁我覺得佢都可以行到係最後，又係總決賽嗰隻㗎啦。無論佢個唱歌今日聽嗰個感覺啦，加上啲兩隻都係出個大牌都好正面，佢好有自信。以佢嘅功力呢，係基本上佢就算幾高難度嘅歌，佢都可以迎刃有餘嘅。係啦，佢可以好溫柔咁樣，你諗下佢對住隻獅子，佢都可以完全可以 control 得好好。佢嚟緊嗰個可以再去發展，係我覺得係可以無限，可以再升上去咁樣咯。咁而教皇嚟講呢，我會覺得嚟緊又開始有導師啦。咁某程度上可能佢會遇到個導師，幫佢可以更加帶到佢去個層次再高啲啦。佢嗰個唱歌嗰個係啦，同埋呢，有機會係幫佢呢個打開勝利之門㗎。跟住落嚟係劉子明嘅，咁佢唱就一生不變，就好可惜就只得阿媽一盞燈啫，所以就直接淘汰咗啦。咁普遍嘅評語就話佢係聲音係可以嘅，不過就可能缺乏呢個舞台經驗啦，變咗就好緊張咯。直頭好似有少少微微震咁樣。咁整體唱嘅咧，亦都唱得比較平淡啲嘅。咁因為佢就本身已經被淘汰啦，咁所以咧就塔羅占卜嗰度就冇幫佢做嘅。跟住落嚟呢，就係許雪蓉，佢唱嘅歌就係囚鳥，阿媽啦、谷亞薇啦、張佳添啦，三個都俾咗燈嘅，咁所以呢，就係入咗待定區先。咁評審就話呢，其實佢一出聲咯，聽得出佢係有卡式底噶啦。咁佢把聲係好靚、好清脆嘅，唱高音啊，好悅耳動聽啊，有氣量啊，音域音色都好好嘅。亦都有感情，只不過就由於佢反而因為唱開卡式咧，咁可能佢比較強啲一啲聲，咁落翻去唱一啲流行歌嘅時候咧，反而可能某啲音準可能會有少少問題出咗嘅。咁而我抽牌咧就係出咗係命運之輪同埋魔鬼嘅。咁相對地睇翻佢嘅情況啦，咁我會覺得可能就係因為佢自己係唱開卡式底啦，變咗可能佢嚟緊一路要打落去嘅時候，可能你要陸續都係揀一啲流行歌嘅時候，就會有啲問題，好似佢仍然係棘緊喺用緊唱卡式嘅方式去唱流行歌，走唔到出嚟呢。咁可能就會影響咗佢一路行嗰個可以走到幾遠啦。咁如果佢遇到一個好啲嘅導師，可以令到佢跳出到佢呢個框框呢，變咗佢就會有優勢咯。以佢把聲嗰樣嘢，咁就可以有機會再行得遠啲啦。跟住係謝鳳益，咁佢唱嘅歌就係《水公主》。咁阿媽啦、海兒啦、張佳添就俾咗燈，總共3燈就入咗待定區嘅。咁評審俾嘅意見呢，就話佢基本功好好，聲底有少少似林峰，咁唔排除可能嚟緊佢呢一個可以作參考作用去揀歌啦。咁其次呢，就話佢比較真係好緊張，佢唱完歌再到婉婉同佢傾偈都係好緊張嘅。咁呢一個佢自己作為心理諮詢師呢，應該都要調節下自己嘅心理狀態，咁變咗下次要放鬆自己，希望唱到嗰個出嚟嗰個效果會好啲啦。係啦，咁塔羅嚟講咧，就幫佢抽咗係戀人啦，同埋權杖騎士嘅。咁我會覺得咧，佢嗰個觀眾緣係會有噶，應該都會幾討人喜歡嘅。嗱，喺翻佢個權杖騎士嗰度嚟講咧，其實都切合翻佢自己嘅，佢都係一個鍾意冒險啦，鍾意挑戰啦。咁所以變咗佢之前自己已經有3個 master 啦，咁而家就嚟到呢個中4度挑戰啦，
咁首先我想睇下佢自己要揾一揾個初心，問一問翻啦。嗱，因為佢咁多選擇性啦，究竟其實譬如佢入嚟中四，佢個初心係真係想我其實好鍾意唱歌，我好想喺唱歌呢方面發展啦，定係純粹挑戰下自己呢？咁我覺得佢要真係認真，既然入到嚟啦，無論咩都好啦，盡自己嘅全力，專心一意去嘗試喺呢條跑道睇下自己可以跑得到幾遠，攞到啲咩成績啦。佢好有衝勁，好有熱情嘅，亦都好有自信嘅。咁希望呢啲都可以幫到佢可以行遠啲。咁嚟緊即係入咗導師制嘅時候呢，希望佢可以聽多少少導師嘅意見，可以吸取到多啲，令到佢可以有突破咁樣咯。跟住就係元帥啦，咁佢唱嘅歌就係想你的夜。5個評審都好快陸續撳咗燈嘅，咁原來咧佢本身就係一個聲樂導師啦。佢曾經係參加過新秀全球華人比賽，攞過第4、第5咁樣嘅。咁現時咧亦都有參與一啲表演啊，同埋教學嘅。咁所以變咗佢唱起歌上嚟咧，基本上都就算咁難嘅歌都可以做到好好啦。咁評審亦都話佢係前半首嗰個係全部由佢個 feeling 去帶住首歌。所以嗰個感覺係好好，不過就普遍評審都係話佢前半首嗰個會比較鍾意啲，去到後邊呢，可能因為5個評審都撳晒燈咧，佢開始有些少鬆得滯，就有啲飄，開始喺度玩首歌，咁反而呢就會覺得好似冇咁走心啦，咁就叫佢留意翻呢一樣嘢咯。咁而我抽到嘅牌咧，亦都有些少切合佢嘅情況嘅，咁就係錢幣3同埋聖杯9咁樣嘅。咁錢幣3基本上都係講翻啦，佢本身係有翻咁嘅基礎底嘅，而佢自己嗰個技巧啊能力咧，亦都得到認同嘅。咁再搭翻呢個聖杯9咧，就有些少兩者會係覺得，譬如嚟緊啦，佢可能嗰個入翻個團隊啦，喺呢個比賽裏面，唔係以一個導師，可能嚟緊佢反而要跟一啲導師去學啦。咁希望佢可以係以翻一個學習嘅心態去再吸取多啲嘢，而令到自己嗰個更加升華，可以再行得順啲，再行得遠啲，而唔會話因為佢咁早得到咁多嘅認同啊好評而去自滿咗呢，變咗就反而嗰個效果就冇咁走心，就令到出嚟嗰個分數反而仲會差咗咁樣咯。我哋一齊嚟總結一下今日美加澳嘅成績啊！咁分別係有3個係同時5燈就直接晉級嘅，係有莫煥基啦、鄭家星啦同埋元帥嘅。咁而4燈嘅咧就有古祖兒1個，3燈嘅咧有朗尼、魏文才、許雪蓉、謝訪益。2燈嘅就有廖潔雲，咁總共呢6個咧2至到4燈嘅咧就會入咗待定區嘅。咁可惜嘅咧就係1燈嘅劉子明咧就會直接淘汰啦。咁今日美加澳區嘅比賽就完咗啦。咁下一次咧就將會係大灣區噶啦。咁我哋拭目以待。好，今集嘅星聲相識節目嚟到呢一度啦。咁同大家傾到呢度，又係時候講拜拜啦。不過走之前記得大家有啲咩意見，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同埋記得讚好，多多支持我啦，分享俾更加多人啦，同埋記得未訂閱嘅即刻撳翻個訂閱喎。咁我哋仲有好多嚟緊嘅節目㗎，下次再見，拜拜。